喂阿四啊，你唔好再講我同你之間嘅關係嗰啲好唔好？其實我唔係好中意聽到。即係我講笑啫嘛，你以為認真啊？死啦八婆！咁你真係好鬼雙重標準。唔係雙重標準咩啊？佢本身自己有嘢咯，同啲人。我同佢哋冇嘢㗎。你自然就會覺得其實都冇乜嘢啫。哇！一個星期一次嘅三叔 secret 咧又嚟啦！師妹有冇啲咩異樣 Ready？冇異樣係嘛 Let's go。 OK。第一個係眼鏡貓啊 ！Hello 三叔，我有一個朋友嘅煩惱，我係女仔嚟嘅，喺 DC 咧識咗班打機嘅朋友啦。Covid 嗰排咧好 friend，會日日打機嘅。雖然而家冇咁熟，一年見一兩次左右啦，但都間唔中喺 DC 一齊吹下水打機，大概一個月一兩次。其中有個男仔同我係識得特別耐嘅，問題就嚟啦，佢個人把口咧勁花 fit 嘅，佢好中意打下機就借啲意提下幾年前我哋會出街嘅事，又話我係女神點，我覺得自己普通人一個啦，又話我咩高鬥啊又成咁樣啦，由我哋單身講到我同佢都出咗鋪，各自出咗一兩次啦，唔係同佢啊，佢咧都仲係咁喺度講，我就覺得唔舒服同埋好尷尬啦，因為我本身唔中意人哋 focus 我，本身諗住冷處理等佢冇癮，點知咧佢 keep 住講咗咁多年都唔斷氣喎。老實講，我同佢私底下已經冇乜交流，冇乜誤會嘅空間，我覺得佢係貪口爽 flirt 下嗰啲，所以最近咧我就用強硬嘅態度，但係佢都係冇改變啊。我自己咧就好想 keep 住呢班打機嘅朋友，唔想識新朋友，有冇辦法可以令佢收聲呢？我覺得喺打機嗰時，佢講咩你都唔應佢，唔回佢，唔理就得㗎啦嘛。又好明顯咧，呢條仔咧喺度 flirt 下，其實想希望 flirt 到啲嘢翻嚟都唔頂嘅，完全唔排除呢個可能性嘅。但係我覺得 reject 一個人係好簡單嘅喎，但係你話強硬語氣幾強硬咧？點強硬咧？眾目睽睽打緊機時，同大家一齊講，喂阿四啊，你唔好再講我同你之間嘅關係嗰啲好唔好？其實我唔係好中意聽到。咁樣同大家講，定係私底下同佢講，或者私底下冇用嘅咧，就用翻呢個方法咯。如果你真係話冷處理解決唔到嘅咧，你真係要用一啲對付呢啲人嘅方法，就係要令到佢冇面咯。喺最多人嘅時候，唔係鬧佢啊，可能喺最多人面前話俾佢聽啊，你一直喺度話翻我以前嗰啲嘢咧，其實過去咗㗎啦。我想大家都知道，我同你係完全冇關係㗎，唔該。你要令到佢尷尬冇面啊，死撐啊，佢以後就唔會再煩你㗎啦。如果唔係你唔做一次咁樣嘅咧，佢久不久又閹下你，久不久又搞下你，跟住然之後答你一句嘴，好鬼討厭㗎呢啲咁嘅人。因為你話你用強硬態度，我唔知你點樣強硬同埋點樣講，可能呢啲人咧，你單獨同佢私信講咧，係完全冇意思嘅。照直喺成班人面前講都可以尷尬咯，引佢出嚟添啊！你要大大方方、義正言辭、光明磊落地喺咁多人面前話阿四嗱，唔好再講呢啲嘢啦，我唔中意聽。係啊，我同你已經完晒㗎啦，所有嘢都係以前發生嘅。通常咁樣嗰個男人咧係會好 hurt，會夾硬諗呢啲出嚟，死撐一句，即係我講笑啫嘛，你以為認真啊？死啦八婆！佢咁樣講完咗之後就會走㗎啦，因為佢真係冇晒面㗎啦。但係最慘唔係完晒，從來冇開始過。係啊，你講到好似呢個佢 start 過咁樣。不過其實我覺得少啲打機咯，最好。真係，你而家想改變嘅咧就係你少啲打機，跟住然之後就開始轉換你嘅生活形式，譬如去睇另外啲嘅節目啊，學習投資啊，睇會80啊咁嗰啲。你識另外啲嘅朋友，例如啊 Grad 啊咁嗰啲，可能令到你生命有改變。Grad B 唔係你而家搞唔掂啊！如果再唔係你忍多一陣，遲啲會有88，會88亦都可以幫你更加多啲嘅，咁你就唔會再面對呢個人啦，好唔好？我最叻叫人收聲 ，just say talk to my hand。完全唔押韻喎 ，hand 聲得，咁都得，呢個一定要剪出嚟俾觀眾投票。你試下好有信心咁講一次啊！既然佢煩到你驚 ，just say talk to my hand，咁就啱咯。我唔係線你㗎，我唔係線你㗎。你本身嗰句係咩？你本身嗰句係咩？你試下好有信心咁講一次。與其要佢收聲 ，just say talk to my hand 又得喎，好得又得喎，我投票得喎。好，取消投票，投票終止，但係投票終止。但係唔好剪走啊！要擺翻好嚟話俾我哋有做過。繼續 next。跟住係阿 Tom 啊 ，Hello， 我叫阿 Tom， 單身咗5年，拍過一次拖，今年25歲，我係做 IT support 嘅，大部分同事咧都係男仔，不過咧因為成日都會有機會接觸其他部門嘅同事啦，喺呢幾年咧我都唔係好敢同女同事講嘢啊，個人有啲 I 啦，同埋又冇乜自信喎，可能因為我生得唔高啦，同埋有啲脫髮嘅問題，所以我周不時咧都會戴帽翻工嘅，我公司係可以戴帽嘅。咁講翻正經嘢先，有一次咧就有個女仔喺 social media team 新入職，咁啊唔使講名啦嘛，我咧就要幫佢 set 機，咁所以咧我係佢公司入邊咧，我係第一個接觸佢嘅。咁第一次見完佢之後咧，有啲中意佢，好似有啲一見鐘情咁樣啊。之後咧我成日都借啲意會去揾佢嘅，有時候 WhatsApp 下咁樣啦。有一日我唔知邊度嚟嘅勇氣，寫咗張字條放喺佢個袋，寫我其實中意咗你好耐，
不過就冇寫名，因為我想知佢估唔估到嗰個係我。咁果然，我第二晚咧就收到佢 WhatsApp 問張字條係咪我寫㗎？佢話不如上去，不如上嚟食飯。不如去食飯傾下，咁我收到咧就又驚又喜啦。佢係咪接受我咧？佢會唔會介意我甩頭髮咧？因為我寫張紙俾佢嗰陣咧，完全冇諗過下一步要點做。我而家應該點啊？嚇，食飯咯，咪點啊？係咯，坦白咯，點樣啊？食飯除帽戴帽啊！唔好戴咁多帽啊，會影響毛囊㗎。仲衰添啊定一啲帽啊！今晚好唔似你喎，食飯除帽戴帽喎，戴另外啲帽喎，咁我試過，戴另外啲帽喎咁樣。唔係，真係後生要唔好戴咁多帽。阿波成日叫我搬唔好戴咁多帽，噏住個頭皮唔係幾好。其實我又覺得咧，佢係幾勇敢嘅追求愛情，我覺得啱數嘅，幾 sweet 嘅。我覺得好行得好呢步，但係佢根本唔夠信心咯，個人。咩可以留？留啲頭髮俾佢咯，留啲頭髮俾佢，佢就係你嚟㗎㗎啦。冇仲留俾人？咪就係話你自己咁珍貴嘅都俾埋佢，個女仔咪覺得你堅。千祈唔好留頭髮俾佢，好似落降頭。但係個女仔點估都係佢咯。眉來眼去嘅嗰啲咧，點會估唔到？你嗰個真係現場，你同阿邊冇嘢，實踐嘅呢段。邊個？我直接問㗎。啊！人哋可能而家咪就係咁咯佢唔係。直接問佢偷張字條，偷放張字條喺袋。咁你係咪當佢面擺啊？但係佢從來都係戴帽翻工啊！定係個女仔都知㗎？佢話周不時但係冇翻工，即係有時冇啦。周不時。唔係㗎，如果唔係啊，如果佢嗰啲啲冇頭髮嗰啲係呢啲位呢啲有嘅咧，戴帽唔覺㗎，一直以來真係戴帽㗎咋，唔知佢冇頭髮㗎。好多男人咁樣一約會一坐低，先生呢個唔可以戴帽啊，一除咁就領。唔係因為好多男人都係用呢個方法嚟逃避現實。係啊，係啊，一日梳埋一邊咯。哎呀，唔係我唔係啊。91咯。但係我覺得你真係應該要正視呢個問題咯，一係坦白同個同事講，一係坦白承認自己有呢個嘅脫髮問題，其實都唔係咁難解決啫。介紹翻俾呢個維生烏絲納米嘅系列咧，全系列咧都係用咗納米技術，一般市面嘅生髮用品咧根本就唔夠細啊，入唔到個毛囊底，用咗就等於冇用。而呢個維生烏絲納米系列咧，其中嘅納米深深洗啊，係可以邊洗就邊生啊。繼而咧就係帶呢個營養咧深入呢個毛囊底啦，仲要係有針對防脫生髮成分，真係瞓緊覺啊，毛囊都會識醒。頭髮又點會唔識生啊 ？keep 住日日洗咧，用2分鐘嘅時間，一路洗一路按摩咧，通嗰個血液循環先，跟住然之後用咗2至4個星期啦，真係會生翻啲頭髮出嚟㗎。男女都用得啊！每日深深洗，頭髮就深深生。用埋佢哋嘅系列嘅生髮精華納米深深噴咧，就真係 keep 到激增嘅髮量。不過都係嗰句 ，keep 住用，唔好慳住，頭髮真係有得救。嗱聲快啲洗頭。好快見效，好啊㗎！而家只要喺網店輸入 FreeUnclePark20 買正裝維生烏絲納米系列，即減20。新會員簡單登記，仲可以以20蚊換購維生烏絲納米系列3天體驗套裝。你個問題係脫髮，維生烏絲納米系列有辦法。跟住係是但三叔，大家好啊！我喺屋企咧一直都不被重視，成日都用嚟同人比，重男輕女嘅問題嚴重。提起哥哥咧就話佢冇錢，話驚我謀住佢啲錢。問家人咧幫咗哥哥上車，會唔會都幫我㗎？其實我都想聽下公平嘅聲音。佢哋咧就會即刻爆炸式咁樣講話，我哋冇錢㗎啦！真係傷心啊！我知我唔叻，平平穩穩一份工同埋一份 part time，用我最大嘅力量，用時間換錢。由細到大我做咩都唔啱，買菜唔靚，曬衫唔靚，拖地唔乾淨，讀書唔叻，連去旅行都話淨係去泰國啲鄉下地方。阿哥咧就去日本，買支用開嘅辣椒醬都可以話唔好食。總之咧冇做得好嘅事。相反，如果同一句説話、同一件事，只要係阿哥出聲咧，就拍爛手掌。我唔使要人讚，但可唔可以唔好成日都用嫌棄嘅語氣同我講嘢，唔好用神一般嘅形容嚟形容呢個阿哥俾我聽。其實我聽咗20年，三叔，我點樣做先可以聽完唔入心呢？其實重男輕女嗰啲問題喺個家庭咧係好根深蒂固，好難一朝一夕咧改變得到，好難。我覺得你可以 train 到自己嘅，首先 tune 一 tune 自己睇嘢角度，唔好乜嘢都當好 negative。嗰啲 negative 嗰啲讚阿哥啊，唔讚你有咩咩成嗰啲咧，完全撳低晒佢。只有調整自己，好難改變佢哋。而另一方面咧 ，focus on 你屋企人俾到你嘅嘢。
咁樣會心態上會好啲。你阿爸乜？你得兩個有冇重男輕女？梗係有啦，定係重女輕男啊？重男輕女啦，重到我飛起啦！我妹點會咁憎我啊？係啊，好憎你咩？憎㗎，尤其是細個添啊！細個啲會，細個好彩我有個伯娘，又好中我個妹，咁就平衡翻咯。係話到明中阿哥啊，梗係阿哥有啲俾阿哥先啦，咁樣嗰啲啊。所以我會覺得即係如果你夾硬要佢哋改變咧，同埋關係會更加差。咁樣講出嚟好似好阿 Q 啊，但係有啲方法可以用嘅就係你唔可以用正常嗰本說明書同佢哋相處咯。嗱，呢個屋企人咧就會中意阿哥多啲㗎啦。咁喺呢個時間裏邊，我點可以平衡翻自己個位咧？定係我決定唔平衡咧？我要離開咧？咁你要揀，但係因為佢真係冇得改變，去到最尾佢阿哥咧壞到透咧，你睇下你阿哥壞到咁樣都冇坐監啊，佢幾叻仔，佢都係咁樣賺。係啊，你只可以改變自己嘅心態，就係覺得我喺呢度就係唔公平㗎啦，我用唔公平嘅方法睇下我可以容忍到邊個位咯。如果唔得，即係離開。我覺得反制啊，反制措施，唔係叫你反制翻你阿哥同反制翻你嘅屋企人，係撳一個反嘅掣。每逢佢讚佢阿哥，你心裏面撳一個反嘅掣，佢鬧緊佢。每逢佢話你，你撳一個反嘅掣，佢讚緊你。因為呢個真係 default 嚟啊嘛，觀自己心態。係啊，佢 default 定係讚佢，同埋 default 定鬧你啊嘛。聽嘅時候你直頭開着嗰個反掣，你自然就會覺得其實都冇乜嘢啫。而家是但你有個小危機咧，就係以我細個認識嘅所有呢一類家庭成長嘅女仔，尤其是咧，一到有機會拍拖嘅時候，就好想即刻同嗰個男仔結婚，想離開屋企，離開父母嘅魔掌，冇錯，然後領到然後好容易舐嘢，即刻嫁錯郎啊！所以要好小心啊！你嫁錯郎嗰陣時候咧，仲要俾屋企睇你唔起喎。係啊！我話啲咁嘅男人啦，佢又唔知道你為咗避開佢，你同佢結就更加會心。我覺得啱㗎，你要一個制式，譬如阿煲講嗰個反制。你一講咩你就覺得係相反嘅，咁你自己平衡翻。人家話你係咪黐線啊？唔緊要啊，你自己總要自己過得安樂啊。嗰啲人望你食花生嘅就佢唔知你係幾有痛苦啊。生活想要開心啲，實行反制嘅措施。最後係依依，三位主持好，小弟25歲，同女朋友係姊弟戀，佢大我3年，我哋拍咗拖5年。開頭1-2年嘅時候呢，我都仲有同我個 ex 傾下偈，或者一堆朋友嘅時候都會見到面。我一直咧都冇同女朋友提過 ex 呢件事，俾女朋友自己發現咗之後，佢就好傷心啦，因為佢係初戀，所以佢覺得我仲留戀之前嗰個咧先會有呢啲行為。咁我就同佢解釋同埋氹翻之後咧，就繼續行到而家啦。同埋咧都有啲相熟嘅女性朋友間唔中會傾下偈，但係最近有一次咧就俾一個女性朋友凌晨 text 我啦，咁佢係有唔開心嘅，但係最後因為出於信任咧，我都氹得翻佢啦。但係最近我發現咧有個男仔成日都覆我女朋友個 story 啊，內容睇得出係想追佢嘅，咁我都去探下口風啦。原來佢一直都覺得之前 ex 嗰單嘢對佢嚟講咧好似出軌咁，話我冇真心真意咁去解決過，每次都係口頭解釋下氹下咁。雖然佢之後咧都會間唔中因為呢啲嘢發小脾氣，又話我唔識欣賞佢啊，但係喺我角度咧我就覺得佢係好識諗嘅，偏成熟嘅一個人，唔會咁介意呢啲事，所以每一次咧都係口頭氹翻佢就以為冇事，而家咧先知原來喺佢心目中係咁大件事嘅。雖然我同佢都 deep talk 咗一次，解釋我同嗰啲人係完全冇嘢，女朋友咧都俾好大嘅自由度我啦，性格亦都好好。突然咧我意識翻佢係一個好高德嘅盤啊！今次咧唔知佢係咪想俾我感受下呷醋？之前咧我知佢都有拒絕出面啲人，但係今次俾我見到佢有同對方傾兩句，我應該點做呢？雖然佢哋拍咗拖5年，但係咁細個嘅我都25。唔係拍咗係咪25？ 25係咪10歲拍拖啊？係咪報大10歲啊？你哋20歲咯。佢女朋友拍嗰陣時係大佢3年，即係23咯，都係嗰啲 age 咯。不過拍拖又係會再幼稚翻啲嘅，分手咯。咁你咁幼稚，用翻呢個幼稚啲嘅解決方法俾你都啱嘅。唔係啊，分手唔係問題啊，我覺得你喺一段情裏邊學唔學到嘢啊嘛。你咁貿然為咗呢啲嘢分手嘅話，你學唔到嘢拎走，你都係好幼稚咁離開呢段感情。另外一種就係話你喺度玩下段愛情咯，即係玩下呢段關係啊，喺中間即係玩下啲 drama，搞下啲搞下路啊，試下自己係咪中意呢隻嘅都得嘅喎。有啲人即係20零歲嗰時搞到自己烏哩孖沙咧，睇下自己係咪中意喺感情世界裏邊嗰度喺度玩弄下玩下，點知過咗之後發覺唔得嘅，咁咪專一咯。有啲人掉轉嗰啲時候夾硬專一，因為發覺原來我都唔係嘅，過咗之後原來我好花嘅，跟住然之後同專一嗰個分手。所以不如你試下喺呢個階段用阿迪偉講嘅嘢，你就係學習下自己可唔可以咁烏哩孖叉咁亂咁嚟，好多 drama 啊，又唔中意佢啊，一陣間又同佢有嗌交啊，又話對自己唔住啊咁樣咧。我冇咁講，佢砌我生。我唔係砌裝喺度，即係我學習。我話嗰個學習學嘅嘢可能唔同，我睇都可以學呢樣嘢。
千祈唔好話砌佢生豬肉。因為如果嗱，你諗下你女朋友係用嗰個IG story 留言嗰個男人嗰度嚟反擊嘅話，呢個行徑咧都係極之無聊、極之幼稚嘅，咁就唔值得相戀。如果你話有 deep talk 究竟幾 deep 咧？識唔識得去 talk 咧？究竟個問題所在係咩咧？因為依家嗰個妒忌心好強啦，個 X 出現啲咁多嘢咧都可以搞咁耐啦，呢啲係好唔值得去有感情嘅人嚟嘅。May as well be single， 即係中學生啊大佬。但係我覺得依個問題多啲，即係個男仔衰在咩咧？就係咧，我同以前個 ex 傾偈就冇嘢嘅，嗰個女仔 friend 嚟揾我咧，又真心冇嘢嘅，然後咧自己條女咧同嗰個男仔講兩句嘢咧，就一定係有嘢嘅。咁你真係好鬼雙重標準。唔係雙重標準，咩啊？佢本身自己有嘢咯，同嗰啲人。我同佢哋冇嘢㗎。咁佢咪 spot Just want to spot， click on the spot 揾咯。你自己有嘢，跟住你個我冇嘢㗎，我同嗰啲你望見嗰啲人，咪覺得有嘢咯。佢扮嘅啫，我都係咁講大話啦。係。喂嗱，過來人你呃唔到我㗎，我廿零歲嗰時都係咁㗎。係喎。你咁大反應做咩？如果唔係，我同阿迪偉冇嘢㗎。你真係冇嘢，你都可以覺得嗰個男仔同你女朋友冇嘢嘅。你又話個女仔俾自由道理，咁點解你又唔可以俾個自由道理女朋友咧？我覺得佢好似全部都贏晒咁啊！入去搬龍，所以係分手㗎要。冇錯。你以為我亂講啊？我係嬲㗎。嬲，佢個男朋友啊嘛，你嬲佢男朋友啊嘛。係啊。你個男朋友確係狗。呢個係男仔嚟，男仔。你個女朋友啊？叫分手應該同佢女朋友。男仔寫上嚟。即係已經咩？佢個女朋友係狗啊？唔係，邊個係狗啊？男仔狗。自己係狗。你自己根本就係狗，女朋友好應該同你分手。想揾三叔傾偈，將問題 send 嚟三叔 secret 啦。